日咧入咗大埔拜山，咁咧走嘅時候就喺大埔食啲嘢先走啦，冇留專食入嚟食啲嘢㗎嘛。咁咧就去咗呢個國仔記，咁人哋係食車底麵嘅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其實都飽，因為爆餐咧都食咗好多嗰啲咩乳豬啊、生果啊、其他嗰啲嘢食，咁咧所以我食到車底麵啦。咁我嗌咗我嘅三寶叫做國仔記三寶，有陳皮魚蛋啦，有好好味嘅燒賣同埋有腸粉，35蚊冇嘢飲。咁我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？試下個陳皮魚蛋先。真係我心目中嗰隻陳皮魚蛋嚟喎。好味，咁30零蚊就 O K 喎。平時早餐都30零蚊咯。試下燒賣先。就係呢隻燒賣啊，即係唔係豬肉嗰啲，我要魚肉嗰啲。好味道，不過真係有啲辣，個辣醬有啲辣。下次可以試下嚟食呢個車仔麵。